到200嘅，加埋起身都有幾千蚊最少。而一次直播收400-500蚊捐款嚟計啊，就算一日只係做一次直播啊，一個月加埋，咦，都有成15000蚊㗎噃。而每當網友捐款，網紅就會指示佢哋去到另一個平台，以打賞嘅形式收呢啲捐款啊。講明咗係俾邊個嘅，都有指名道姓嘅，都話俾邊個露宿者啊，俾邊個露宿者。但係因為佢咁樣一過手，人哋問佢點捐啊，咪捐到邊度啊嘛，佢就話西瓜好啦。陳太話平時都會見到唔少網民指明要捐錢俾婆婆，咁婆婆有冇收到善款呢？嗱，我哋問過身在醫院嘅潘婆婆啦，佢有同我講過上網好多人俾錢你嘅喎。咁我都唔係貪錢，我都唔知道呢個環境點樣。佢另外啲粉絲咧，佢收到咧抌俾佢多過俾我啊，俾親都俾1000、2000，佢係有俾啊，佢俾幾多啊？俾100、200，最多都係2-3千蚊。佢又要影相咯，又炸低又話我要影翻相啊，唔係話我唔俾你啊，都係有2-3千嘅頭一次啊。其他啲錢點？我點知佢啊？我覺得9牛1毛都冇咯。你又唔係個慈善機構，就算係慈善機構，你收咗錢，你要公開透明噶嘛。人哋啲錢唔係俾你噶嘛，點可以話你點使就點使呢？而曾經捐過錢嘅內地網民都話有所懷疑啊。我只看了他當天的時間，我第一天我就捐了500。如果說有很多的愛心人士，他繼續拿着這3小時每天都在直播，那麼被他欺騙的人到底有多少呢？都很可怕，這個數目啊，不敢想。唔止捐款嘅去向惹人懷疑，就連佢拍片嘅手法都引起質疑。佢賣橙係熟手嚟嘅，話佢哋橙冇飯食咯，冇家人咯，個個都俾人哋拋棄咯，冇人關心佢哋，甚至乎有啲人會執曱甴食咯。佢話政府係唔理呢啲露宿者嘅，靠嗰啲好心人嚟幫助先得㗎。有咁慘就講到咁慘咯。有片段見到有啲露宿者3更半夜都要同佢直播帶貨。你們趕緊賣，好好的賣，他獎勵你的。哦，他佢獎勵你哋一人500蚊㗎。原味蛋卷有牛有味，有係佢擺喺度。一包有9罐，1包有2件，1包有2件，1包2件。啊，香唔香脆唔脆啊？香嘅有香脆嘅，又係唐氏，又係嗰啲老人家，夜晚半夜3更話，我好攰啊，我想瞓覺啊，又唔俾佢瞓喎，要佢出嚟賣喎。我就看那些露宿者一直在直播，然後一直叫很辛苦很累，我可不可以不播了？那些露宿者都有叫的，他說我已經站了多久了？站了1個多小時了，我賣不動啊！我聽到這些話的時候，我就捐了錢給他啦。睇佢哋賣丑啦、賣橙啦、跳舞唱歌啦，要佢哋幫佢賣貨，話佢一個洗頭水賺3蚊，分俾佢哋1蚊，實情係一支洗頭水29個9。哦，一支賺29個9。有29個9俾1蚊佢哋。上翻平台睇，寫明網紅直播帶貨可以分到洗頭水價格1半嘅佣金，但係露宿者深夜喺街頭又跳又唱又帶貨，都只係分得個1蚊。至於潘婆婆嗱，雖然呢佢冇參與直播帶貨，但一樣有好多人同情甚至捐錢。佢明明有個契女不時照應，但係網紅呢就咁樣講佢契女啦。對潘婆婆不好嘛？他們不是要這樣子把我送上去嗎？導致現在潘婆婆去醫院都沒人看她了嗎？你不給人家買一件衣服，從來不給人家買衣服，不給人家買吃的，他不會再來的了。我告訴你，人家已經得到他該有的東西，怎麼可能來呢？講個契女點衰，唔照顧婆婆，幾年都唔嚟探一次，攞咗阿婆婆一層樓，唔俾婆婆翻屋企住。據了解，呢個契女周不時都有探婆婆，只係一直勸唔掂佢翻屋企，婆婆先會繼續流連街頭。不嬲都有嚟啦，又係俾佢搞一搞，搞到滿城風雨，又話佢唔理我，又話成其實一啲都係假嘅，佢冇話唔理，成日都嚟探我，又買嘢俾我食，又俾100-200蚊我用。一次日院，個契女成日喺度，就比如話中午睇完，坐喺明愛醫院等。
我哋淨係聽到阿紅片面之詞啊嘛。係啦，咁同埋都相信呢個婆婆咧，其實佢樓都有一層咧。即係我估計呢個婆婆佢應該都有啲現金剩翻嘅，係，即係不至於要黑或者咩啊？佢根本唔係黑噶嘛，而家佢只係瞓街啫嘛。佢純粹為朋友見 friend 所以先喺街，即係或者見 friend。咁即係可想而知，你都佢又有得食，係，佢又有得瞓，佢又有朋友，咁佢覺得呢度開心，咁或者我估計可能佢嗰個契女可能都係花過好多唇舌。叫佢翻去，即係意思係都未必要佢翻屋企係使你契女錢，都未必係咁樣。其實有機會係都係使翻老人家佢自己錢，佢已經有錢自己養老。所以有機會係個契女，就算叫佢翻去老人院或者乜嘢都好啦，其實唔會係增加咗嗰個負擔嗰個契女嘅壓力嘅，未必係嘅。咁所以呢啲前傳我哋唔知咧，就好難講啊，可能真係翳到出口即係口出血㗎啦，已經翳到，佢都唔肯走，阿婆就係覺得呢度開心，咁冇計㗎喎。如果真係咁嘅話，係咁嗱，呢一度咧，呢一個場面咧，就首先有阿契女喺度啦，咁阿婆咧都開始捽晒眼啊，即係有啲難過啦咁樣啦。咁啊側邊嗰幾個係邊個嚟嘅咧？有一個就係頭先金色頭髮短頭髮嘅。咁就背住我哋鏡頭嘅，咁如果你哋有跟得貼咧，都知嗰個就係阿美華啦，阿美華，咁啊所以其實美華都係平時阿紅接濟嘅其中一個單位，係啦，咁佢又帶埋佢去一齊即係搞呢啲嘢咁樣嘅。OK。咁啊頭先咧亦都即係見到啦除咗係即係佢會帶好多人嚟啦，咁啊曾經有一幕咧就係東張都有講到嘅，就係當婆婆出咗院之後咧，咁佢哋就帶佢去一個即係酒店房嗰度啊嚇，咁我揾咗張相先啊。即係突然間嗰晚係咪租間酒店叫住好啲咁樣啊？係啦，叫做啊，俾阿婆婆瞓一晚好啲咁，係咪咁嘅意思啊？冇錯啊，其實聽落去咧，係咁嘅係嘛？都幾好啊，即係叫做好似等佢有個地方休息得好啲，係咪？即係今晚接咗出院啊嘛，係咪？今晚唔好瞓街啦，婆婆。租晚酒店瞓下好唔好啊？舒服下。喺度沖個涼好唔好啊？咁即係咁樣咯，咁都係好事啊。咁但係咧，佢聽阿婆婆講咧，其實佢哋就成晚咧喺度搞嗰部直播，搞部電話咁樣，咁成晚都唔瞓。咁阿婆咧都冇佢哋咁好氣啦。咁啊，好似話好多人喺間房嗰度嘅喎。係啊，群 P 嚟嘅喎。冇錯，同埋嗰個佢哋一齊喺度搞直播啦。咁嗰條片咧，其實就好似阿轟炸阿婆咁樣嘅。因為佢哋喺現場嗰度，你係咁直播，嘈住人瞓覺嘛。係啊。咁你哋唔係話整間酒店租俾阿婆休息嘅咩？原來係整間酒店自己舒服啲直播。咁喂，咁啊難㗎，你不如放翻阿婆落街啦！你咁樣，你自己幾個喺度直播喺度玩咪得咯？咁唔得喎，因為嗰個直播有目的㗎嘛。嗰個直播其實就係咧一路想同阿婆講話，你改平安紙啦，你個契女咁樣。側邊幾個人就喺度圍住阿婆，就係咁講話點樣即係教佢點樣向阿契女嗰度攞翻層樓翻嚟嗰啲咁嘅嘢，唔好留俾阿婆，唔好留俾阿契女嘅意思。冇錯。咁啊呢幾位即係咁有心嘅人士，半夜都搞呢啲嘢喎。係嘛？傾到半夜都唔俾阿婆瞓喎，繼續疲勞轟炸。咁啊而阿紅又搞笑啊，阿紅你一路做直播，後面一路有人去說服阿婆，呢啲嘢全部又入晒咪喎。又放上網又直播俾人睇，咁係咩意思呢？因為佢其實係想講契女有幾差啊嘛，佢哋就唔係叫佢咧寫名改名俾自己，但係你就係時候要改啦。一路係咁催花阿契女。係啦。咁啊今次呢一個催花就唔係淨係阿紅一把口啊，係要幾把口圍住阿婆一路催花，佢一邊帶貨。一雞兩味喎。係啊。一邊又催花，一邊又帶貨，帶貨又賺錢，係咪啊？催花又為賺錢鋪路。係三味添啊，因為之前飲茶阿婆都話佢做契女，但係微笑婉拒啊嘛。咁啊嗰個契女如果俾你趕得走啊，我上啦。咁啊佢就做契女啦。係啊，係啦。咁呢單嘢，咁我又唔明嗰啲觀眾點解睇唔穿呢？同埋觀眾其實覺得呢啲嘢咧好睇嗰個點喺邊啊？我都想即係問下大家嗰個意見。嗱，因為即係例如佢嗰個嘅收視啊，嗰啲 view 數啊，就好客觀嘅，係咪？咁完全係反映到嗰個市場係真係中意睇呢啲嘢喎。咁啊，而且就算係除咗佢呢單 case 之外，好似可伯咁樣、河馬咁樣，亦都或多或少有少少相似啊。